咁我哋跟住成場又同啲氣球公仔一齊玩。你唔捨得啲波波啊？你想帶埋佢走啊？係啊，你有得去得㗎啦，你有得佢喺度，係啦，佢代替你個位啦，係啦，咁你翻入去啦，可以，係啦，好，可唔可以再褪入少少？你哋都係褪入少少，係啦。點解要咁大陣仗褪入少少呢？因為呢，我哋送走咗 Center Stage 嘅同學仔之後呢，跟住呢，我有另外一間同學嘅嚟表演嘅，咁佢哋就係 SDM 爵士芭蕾舞學校，咁咧小朋友呢就會喺度為我哋伴舞㗎啦。咁啊，俾多啲掌聲 SDM 嘅同學仔啦。咁跟住我哋呢，就會演奏兩首歌嘅，第一首呢，就係、是《魔女宅急便》，係啦，阿琪琪啊，琪琪揮下手啊，同大家。係 Sophia，我哋同唔同意？另外咧，仲有一首係《幽靈公主》，咁希望大家會中意啦。好多謝晒 SDM 嘅同學仔嘅，咁佢哋咧其實今年喺2月咧，我哋文化中心一場 show 啦，一場婚紗嘅音樂會啊，咁已經係第一次幫我哋合作，咁今次就係第2次合作啦。咁我知道佢哋喺8月份咧都有佢哋嘅週年音樂會咧，就會喺會議展覽中心嘅，咁啊你哋要加油喎、哦！咁跟住咧，佢哋為我哋表演第2隻歌咧，就係、是《幽靈